大家好，我係5D 良心。我今日會分享嘅係屋企裏面嘅一件舊物品。大家都知道我嘅媽咪好鍾意夾公仔，亦都買過或者夾過好多公仔俾我啊。例如有呢隻、呢隻、呢隻，仲有呢隻。但係我最鍾意嘅係呢隻星之卡比。因為呢隻公仔，我係特別鍾意星之卡比，我覺得佢好得意，有種肥嘅身體，佢又可以變啲唔同嘅造型。佢已經陪伴咗我2年啦。呢個係喺我之前經過冒險樂園嘅時候，我話媽咪，我好鍾意啊，跟住佢就特登夾咗俾我啦。嗰陣時我十分之開心，攬住佢開開心心咁返屋企噶。唔知你哋屋企又有冇自己鍾意嘅想紀念嘅或者珍藏嘅物品呢？可以話俾你嘅朋友或者我聽喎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